Hello， 大家好。嗱，今日咧就嚟到咧就係鳳凰禮服專門店啦。咁咧就嚟到咧就係睇到好多嘅款式係擺喺度滿晒嘅。你睇下，一路望到嚟你就知啦。咁呢度咧就有唔同嘅款式啦。當然，咁嚟緊呢個婚紗準備嘅季節同埋畢業禮咧就係必選嘅地方。咁你睇到阿伊華咧就喺度已經做到係7年咁耐嘅啦，我認識咗都好耐啦。咁而家佢有個促銷，即係好似加拿大好興嘅 sample sale 就係喺度出現嘅。咁而家咧就係佢哋嘅時間咧就係準備定低，咁好歡迎就過嚟呢個Kingsway 呢個分店咧就喺度選購嘅。咁你睇到唔同嘅款式有紅有綠有藍啦，你睇到全部都好靚嘅款式。咁咧就係呢個促銷計劃咧就準備開始嘅。咁我亦都知道嚟緊呢個3月15號咧，咁你因為佢係啱啱係星期日係休息，唔緊要，星期一至到星期六佢都係門市都係開放俾大家挑選下佢哋嘅晚禮服參加婚宴啦，或者係自己畢業啦OK 嗱，女士們嚟呢度參觀選購啦，嘅地址就以下啦，我打低咗俾你哋嘅，到時候揾阿伊華啦。